Hello 大家好，我 Henry 啊。咁呢條片咧想同大家做一個模型嘅開箱啊。咁今日我哋介紹嘅模型咧就係呢一盒啱啱出咗冇耐嘅 HG Gundam Anima。咁事不宜遲，我哋轉頭同大家講下一啲細節嘢。咁而家就開箱砌起佢先。好，咁我哋翻到嚟咧，啱啱開完個箱啦。咁版數嚟講咧，咁大約有7版零件嘅。細張係貼紙啦，你會見到其實佢都唔係話好多張嘅，咁啊因為佢都做咗好多唔同嘅分析㗎啦，已經咁就唔需要靠咁多貼紙。咁但係你會見到咧有唔同嘅 logo 嘅，咁應該同你解釋下點解會有呢樣嘢出現。係啦，咁啊講翻呢部機先啦，呢部機係呢個Build Divers 嘅外傳啊。咁啊呢部機其實同呢個 Revice 入邊主角嘅核心高達其實係好似樣嘅。咁因為外傳嗰個主角咧。咁啊，見到阿遊人嗰部核心高達就好勁啦，咁就諗住叫朋友幫佢整一部。咁啊，整完出嚟發現就同呢一個核心高達太似啊！喺個 Build Divers 入邊嘅呢個虎狼啊，呢個角色咧，咁佢就叫呢個而家呢個外傳嘅主角咧，咁啊去動物園走一轉，係啦，咁啊跟住咧你就會見到而家貼紙咧，呢一度係有呢個獅子啊、老虎啊、豹啊同埋熊啊，咁有呢4個嘅猛獸就做代表，係啦，咁就令到佢有啲唔同嘅地方啦，係啦，咁啊，我哋而家就砌起佢。A few moments later， 好，咁而家咧就翻到嚟咧，咁啊啱啱砌完呢一個 Rise 嘅核心高達，係啦，咁大家會發覺咧，其實呢一隻核心高達同呢個遊人揸嗰隻係好似嘅，咁啊模型方面咧，其實都冇乜話好多嘢挑剔㗎啦，咁同埋頭先係整個頭嘅時候咧，咁就見到有條即係有條縫啊，係啦，有條縫喺中間啦，咁跟住咧再砌起埋佢之後再睇咧，哦原來中間有條坑喺度嘅，咁就係唔使做無縫嘅。咁整體上要做無縫嘅地方，可能係得手嘅入邊呢啲位置要做無縫，但係其實係好唔顯眼嘅，係啦。咁啊，因人而異啊，呢個位做唔做就跟住就而家呢隻核心高達就反而冇乜整起上嚟就冇乜話太多其他工序要做嘅。A few moments later， 好，咁咧就而家就見到呢一隻嘅 Anima 就砌好啦，係啦，咁啊都要上埋呢個裝甲。佢個細節方面咧，咁啊普遍 HG 嚟講，個細節都唔可以話要求太高，係啦，咁啊佢個大細同普通 HG 都一樣嘅。有個位要讚嘅地方咧，就係佢個透明甲咧做得係幾靈嘅，係啦，係幾靈嘅。咁啊入邊咧係就係嗰幾隻嘅猛獸嘅標誌啦。咁而家你見我咧貼咗落去。咁就我係為咗掃咗一次咁啊貼落去俾大家睇下，咁啊遲啲都會噴油嘅，咁就都要搣走佢啦，咁就希望佢到時有翻啲水貼係有翻嗰個 logo， 咁就方便啲。如果唔係就好難搞呢個位就成隻嘢，我覺得係好玩嘅。咁如果大家有整過 Revice 入邊主角啊遊人嗰部核心高達咧，即係用宇宙嚟做一個系列嗰部核心高達，咁就呢部都唔陌生嘅啦。咁啊其實都大同小異，咁但係就我覺得係唔錯。咁如果以呢個價錢，我記得呢隻模型我買嘅時候係大概170蚊，應該係偏貴嘅啦，買得算係。咁但係都我覺得係唔錯嘅選擇嚟嘅。咁仲有咧，佢除咗呢一隻Anima 之外啦，咁同一盒模型入邊啦，我之前咪講過話有班透明件嘅，係啦，呢班透明件咧，咁啊唔係貨佢用嘅。咁就係貨阿遊人嗰部核心高達用嘅，就可以俾你哋去做一個玩一個透明嘅顏色，咁就可以你中意上咩透明色都冇問題嘅。如果你哋係本身係好想要呢套甲嘅話咧，咁啊一定要買埋呢隻，你哋先至可以有呢套甲用。咁就呢個係 Bandai 一貫嘅揾錢作風，裝備咧都唔算話特別多嘅，一把劍啦。第2把嘅雷射嘅特效件啦，同埋一支槍嘅。咁支長槍可以分拆開去變短槍啦，就俾入邊嘅核心高達用嘅。咁如果變長槍就係俾呢隻 Anima 完整模式嘅情況下去用嘅。中意嘅咁啊都可以入手，呢隻就唔難揾嘅。咁就你哋可以去入手買下啦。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咧就差唔多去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俾我 like 同 share 出去啦。咁我哋下條片翻嚟再見啦，係咁先啦，拜拜。